正喎，矮豆，應該係矮豆嚟嘅。呢個啲啲。耶！做咩你喺後邊影緊我？我個 focus 喺個 cam 度啊！唉，哇！我肯定今晚好好瞓啊！飛上啊？係啊！你幾點起步啊？我冇記得咯。唉，好攰啊！唔知自己做乜嘢，發緊夢咁啊！起完個營之後，覺得自己好似發緊夢咁，唔知做緊乜嘢。咪 keep 住發夢咯，冇所謂噶。起咗營啊！冇問題啊！唔使講都知我邊個啦。OK 啦，啲水用 filter 咪得咯。個心食得嘅，熱嘅。新玩具。再蒸下佢咯，呢啲唔會過㗎嘛。要攞褸着啦，唔得，要攞褸着，凍。因為着落，唔好諗。哎呀，唔使加衫，不過要着褸。唔係好知自己做咩今日。緊要啦，露營唔知做咩咪坐低，坐下就知啦。呢個係我自己整嘅風擋，為老闆整嘅。之後咧加咗兩隻呢啲夾，等佢可以有啲重力咧，冇咁易反車。幾好！加咗兩隻夾就非常之好啦。陣間飲呢個湯，喺樓上買嘅菇菇湯、菇菇蛋湯。或者冇經過嗰個位，其實我唔。有冇整啊？呢份？呢個豬軟骨，呢個係個常溫保存嘅，所以成包抌落去熱湯。5分程我估即係5分鐘啦，話唔係平時有分開呢條睇，即係即係嘈啲少少咯，總之係唔係其實真係好嘈咯個位，但係好靚喎，好嘈但係好靚。好，浸熱咗啦。真係豬軟骨嚟噶，浸熱就食得啦。哇！我會食埋呢個都夠飽啊，唔使食飯喎。呢個蛋幾好食噶，鹹鹹地嘅，又唔使剝殼，幾好。
張就係我自己訂做嘅 tap ten 嘅 tap ten moment 嘅幅片啊，啱啱好嘅，真係唔錯。記得唔好跟官網 size 訂做啊，官網 size 咧係錯㗎，一定要自己度先啱㗎。呢個咧可以擺到個 gas， 我就咁樣擺。咁樣咧就啱啱好。呢個係 Soto 嗰個 Windmaster， 啱啱好啦。好，執晒啲嘢啦。好舒服嘅地方啊！好啦，又係時候講，差啲令到你添。拜拜。